呢個女仔咧追到哇，直至到我 Form 5。我離開咗學校，即係追咗3年。我到中5就畢業啊嘛，但係呢個女仔咧就讀埋中6、中7，跟住佢讀埋大學咧，直至佢大學畢業，我仲追緊佢，結果又追咗6年。即係我上次講嗰個女仔，唔係中途有溝其他女嘅，靚唔靚吓？靚唔靚？係超正嘅，我覺得咯。當時你一定覺得靚噶啦，而家咧，而家都覺得靚，而家係我發覺。即係近期，但你中途冇見過佢先？冇啊，喺相度。即係你現場用幻想去覺得佢個古仔係啦，延續呢個古仔幻想，佢覺得好靚嘅啫。唔係咁，而家有 Facebook 噶嘛？係即係咁嘅年紀，佢仲大過我添。咁哇，佢仲可以 keep 到好似讀書蛇咁嘅樣。係咪啊？係咧，好嘅啦，要分享下。係咧，真係㗎。俾我睇下。你都3歐幾嘢啊，老細？即係條你話要我喺電腦面前。唔係佢咧，佢大過我㗎。我知佢一定唔會接受我嘅。但係佢對我唔錯，即係好似細佬咁咯，我覺得。你有冇拖過佢隻手？冇啊，拖唔到啊，一路都拖唔到。我以前我真係，你面對真正中意嘅女仔咧，你係唔敢去做啲禽獸行為嘅。係咁追緊佢期間，即係唔係好禽獸嘅啫，其實即係搭下膊頭，我覺得 OK。對於佢嚟講，我覺得係好禽獸噶啦呢種行為。咁對佢有一套有好嘅一面啦，跟住背住佢又去溝其他女仔咯。都係好嘅一面啦。但係我仍然係等緊佢答覆，結果佢又冇答覆。通常係咁噶啦，呢啲佢又冇一個確實嘅答案俾你，但係又都係食住等噶啦。又唔會拒絕你，又唔會接受你。係啊，結果就係呢6年啦。咁中途同其他女仔拍拖咧，其實都冇乜 feel 嘅，始終都係諗住佢嘅。咁點樣追咧？喺學校時期，嗱佢咧就有個習慣嘅，每日翻學咧都蹦喺課室門口個欄杆嗰度咧就溫書嘅。係咁我呢挺人係點會溫書啊？但係我日日陪住喺屋企揸住本書喺度，即係隻眼又唔知望咗去邊。咁對面咧全部都係啲Miss 啊、訓導主任嗰啲課室啊、校務處啊嗰啲咁樣咧，個個望住對面零舍有 pair 人企喺度嘅，跟住咧即係個個喺度講呢條友你差唔多全校出晒名噶啦，你走去溝好女仔，你有冇搞錯？連老師都睇唔過眼。係啊，跟住咧最離譜嘅係咧，係當眾喺學校咧公然咁送花俾人。哇！你好勇啊，係咯，係啊，好激喎。唔係，但係嗰個年代瘦嘅又，係啊，即係而家你呢個年代你送花兜巴升埋嚟啦，係咯，你唔好咁樣啦。同埋Form 3過後咧，大家分咗班，我轉咗商科，佢係讀文科嘅。係咁啊，好衰唔衰？佢喺課室咧就坐最前排嘅。咁啊，日日入去啦，日日入去咁啊，後邊成班人，佢唔係啊，佢好高噶。哦，坐前排特登攞嚟遮住後邊。咁可能全方都好高咧，佢咯。咁又後邊咧成班同學喺度指指點點啊，嗰啲又唔理嘅。係，即係其實好怪啊！嗰種生活咧，係對住佢咧，就係一個好斯文。佢一個好有禮貌、好誠懇嘅人，但係咧一背住佢咧就係咁喺度插人，係咁講粗口啊，做壞事啊，係啦，一對住佢即刻變咗喺山豬老師面前好靚仔㗎，變咗側卷千平，係啊，成個動搖咁樣彈起身，即刻變咗英俊，後邊有啲花咁樣噶嘛，有啲閃靈靈背景咁樣噶嘛。